咧我哋出發咧，先就去嗰個東華寺參觀我而家韶關有名嗰個名剎啊。剛才有團友問我啊，點解東華寺同南華寺咧有乜拉楞嘅？係有乜拉楞嘅？有拉楞嘅嚇，慢慢來，一樣一樣講。咁其實東華寺同南華寺咧都關係到一位人物，就係嗰個佛教嗰個禪宗六祖啊，慧能法師六祖。一祖即係嗰個祖師，大家知唔知係邊個？禪宗祖師爺達摩祖師，達摩係就係佢禪宗嘅祖師爺，就達摩祖師。嵩山少林寺嗰時喺嗰度傳教嘅，就係可以講佛教嘅祖庭嘅嵩山少林寺嘅。咁我哋嚟到呢邊有個六祖慧能咧，係佢個經歷係點樣？我而家慢慢同大家講下。大家食完飯可以瞓覺啊，早少少學下發氣功心。瞓之前聽我講下古好唔好？好。係啦，係。我都係講古，我驚講下，大家瞓入覺喎。就係想咁樣。咁樣啊？想咁樣啊。OK，咁樣慢慢講下。咁講下古先。講下個慧能啊，慧能咧其實係廣東人嚟嘅，但係咧佢嗰時候咧就去咗湖北嗰邊生活嘅。佢係點樣咧？咁有六祖，肯定有五祖㗎啦。五祖喺邊度啊？嗰個禪宗啊，當然啦，佛教嗰時候到唐朝嗰時候咧，係屬於最鼎盛嘅。咁一祖祖師啊，達摩唔使講啦，禪宗啊，其實佛教咧分好多宗派嘅。我哋而家流行多數咧，我哋喺南方呢邊咧都係嗰個禪宗比較多啲。我後面我再慢慢講禪宗嘅嗰個教義啊。達摩祖師嗰時候，達摩祖師傳教咧都係着住個草鞋，跟住攞住個杖，跟住咧披住件袈裟，周圍喺度傳教嘅，直至到四祖之後咧，就固定嗰個地方。嗰個地方咧就固定喺咩啊？湖北嘅黃梅啊，即係東山嗰個東山寺，就固定喺嗰度。咁佢傳到係五祖嘅時候咧，就六祖嘅師傅嗰位叫雲隱大法師，五祖嗱，你係五祖，跟住慧能和尚，即係嗰時咪叫慧能和尚。嗰時咧佢喺山下邊咧係斬柴啊呢咁嘢，但係佢聽講咗嗰個《金剛經》，佢聽咗《金剛經》，覺得《金剛經》佢對自己即係理解嗰個《金剛經》，覺得想去嗰個求道啊，求道法，咁咧佢就去咗黃梅山想拜師。唐朝嗰時候咧，個拜師啊，五祖拜師唔係咁容易㗎。嗰時候慧能咧入到山去做乜嘢啊？最低等嘅弟子知唔知啊？掃地就係冇錯啦。就係擔水、斬柴、掃地。佢唔係話好似少林寺掃地僧嗰啲咁高、咁有嗰啲隱藏㗎，佢就係掃地嘅啫，就係一個掃地嘅，就係一個斬柴嘅，乜都唔識，佢連字都唔識嘅。佢連字都唔識，咁雲隱嘅時候佢有個大弟子，大弟子叫神隱。嗰時候咧諗住嗰個神秀啊，唔好意思。嗰時候咧雲隱到後期嘅時候咧，要傳法，要傳下一代噶嘛。嗰時咧佢出咗。